Hello，大家好，下午好啊！又係下午，係啊，今日好繁忙啊，因為呢，我今日呢就走咗去第二個街市，跟住俾我發覺到啲好嘢喎，咁所以呢，今日我會整好多道餸嘅。咁啊，首先呢，唔好講嘢住，唔好廢話住，開火先。做乜嘢呢？今日呢，我會整兩個涼拌，兩個涼菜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整一個台灣呢個原住民嘅高山菜，有冇咁誇張啊？喂，咁想食啊嘛，記得個味道啊嘛，又發現到有原材料喎，個梗係打死我都要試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啊嗱，而家咧，因為我咁啱咧屋企咧就用晒啲炒芝麻啦，咁所以咧。我做涼拌咧，炒芝麻咧係涼拌菜裏邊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原材料嚟嘅。OK， 咁所以咧我而家先係炒芝麻先。咁咧炒芝麻咧呢家嘢咧就要白鑊炒嘅。OK， 咁咧就即係呢個咩啊？即係呢個熱結鑊咧就唔適合噶啦。咁我呢度咧買咗係4兩7蚊雞啫。好平㗎咋，好啦，而家燒到鑊咯，跟住閂翻晒佢，因為咧燒完鑊之後咧，其實咧炒芝麻咧就唔可以高溫嘅，不過大家都要習慣手勢，一定要燒咗鑊先，因為點解咧？咁可以令到隻鑊咧更加高效嘅。OK， 咁啊，因為淨係炒芝麻啦，所以我係唔使開即係呢個抽起線啦。咁我而家剪咗佢先。咁啊白芝麻其實好平嘅啫，你去糧油鋪買咧，呢個4兩咧都係7蚊雞嘅啫。OK， 好啦，呢個時候哇，我真係要熱嗰頭啊，降一降溫先，稍微拎開佢。OK， 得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放啲芝麻落去。咁咧啱啱好噶啦，每次我都係炒4兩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啱啱好咧，我去乜城咧買呢啲咧圓形嘅膠罐咧，就剛剛好裝晒4兩噶啦。OK， 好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炒啦。我係閂到最細火嘅，咁就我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咁啊要係平均細火啦。OK。好細火得㗎啦，咁啊慢慢炒。呢啲咧又係唔心急得嘅。OK， 咁我今日咧到底搞邊科咧？做咩涼拌咧？第一件事，我見到街市，哇，好正喎，有新鮮嘅雲耳喎，仲有新鮮嘅蟲草花。喂，唔好放過，我個女中意食咩啊？食菜啊嘛。OK， 跟住另外一個咧，你估下大家估下我整咩涼拌？涼拌皮蛋。點解我要整呢兩個咁啊？今日整兩個都要拍2條片啦。點解呢？涼拌皮蛋呢，同埋涼拌呢個雲耳蟲草花呢，就唔一樣嘅。嗰個做嗰個醬汁係唔一樣嘅，所以又有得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至於呢個雲耳蟲草花呢，呢個涼拌菜呢。咁就係我有一個朋友託我嘅，好耐之前佢問我㗎啦，喂，你識唔識得整涼拌雲耳、涼拌木耳嗰啲啊？我話識。咁佢話你可唔可以幫我整啊？咁樣，咁我就話喂，呢個時間唔啱喎，冬天喎，不如咁啦，到差唔多夏天啦，我再整啦。咁因為今日點解會整呢啲嘢咧？因為今日30度，2022年第一次嚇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炒到咁上下咧，就要離一離鑊。因為差唔多得啦，炒芝麻咧，我俾大家睇下啊，咁啊光嗰頭啦，我較暗啲啦。炒芝麻咧，本身咧就係即係白芝麻咧，而家其實可以熄得火，有得嗰個即係隻鑊嘅餘溫啊，去炒熟佢。因為點解咧？已經見到咧，大家見到嘅芝麻本來係純白色嘛，大家見唔見到一粒粒嗰啲啡色啊？嗰啲就係炒咗噶啦。OK， 咁如果我繼續加熱嘅話咧，持續加熱嘅話咧，就會炒燶。記住咯喎，點解要炒呢個白芝麻咧？白芝麻好多種用處嘅，包括埋你做一啲糕點啦，即係包括埋咧就係你做涼拌啦，包括埋你整雞啊，咩芝麻雞啊，乜雞麥雞啊，你炒過啲芝麻之後咧，咁就會係
香口好多嘅。咁但係記住咯，一定係要白鑊炒喎，唔好加油，唔好加剩下。咁而家咧我就稍為等佢降溫，就利用嗰個鑊嘅餘溫咧就得噶啦。嗱，大家睇到我係咪好快脆啊？係啊，其實炒芝麻你只要熟手嘅話，唔需要好耐時間嘅。OK， 點解先嚟燒鑊咧？因為可以加快啊嘛。但係如果你唔燒鑊，慢慢去炒咧，有排都未炒完啊。OK， 咁同埋咧，你咁樣咧，我炒到佢表面咧，嗱，大家見到嘅越嚟越多嗰啲啡色啦，睇唔睇到？就同我啱啱買翻嚟嘅白芝麻咧就唔一樣嘅。OK， 咁咧呢啲芝麻特別香㗎。OK， 咁而家繼續炒啦，等佢降溫降到咧，嗱，我而家攞隻手去試，降溫降到咧嗰隻鑊咧，我係可以即係揸住為止，唔覺得熱為止。OK， 咁而家繼續去搞佢啦。記住啦，炒芝麻就係咁嘅技巧啦。屋企嚟講即係我唔講專業廚房專業廚房自己有自己一套。嗱，咁咧大家會話喂，你整嗰啲咩皮蛋啊，咩涼拌皮蛋啊，咩涼拌雲耳可唔可以好複雜？其實唔係好複雜㗎咋，真係好簡單。喂，其實講真啦，我哋香港人先覺得複雜㗎啫。喂，人哋北方嗰啲講真咩尤其是四川嗰啲，喂，人哋家家戶戶都識整家常菜嚟啫嘛。OK， 但係大家要記住，你只要明白咗個道理，涼拌菜係絕對唔難整嘅。咩拍黃瓜涼拌乜涼拌乜，其實嗰個即係一理通百理明嘅啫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咁我而家繼續搞佢啦。嗱，而家我炒緊嘅時候，我都聞到啲芝麻香嘅。初嗰陣時咧，即係佢未炒之前咧就聞唔到嘅。OK， 咁可能你又會問，喂，你做乜要炒芝麻？炒芝麻嘅作用做咧係乜嘢？炒芝麻嘅作用咧就係增加芝麻嘅香氣，以及係釋放芝麻嘅香氣。咁通常你買翻嚟新鮮嘅芝麻咧，佢係冇味嘅，即係唔香嘅，你聞唔到香味嘅。但係咧，我經過呢個白鑊炒之後咧，你越炒佢就越香嘅。OK， 咁當然食落口，你咬中嗰個芝麻嘅時候就更加香啦。嗱，我而家再試試。嗱，而家開始降溫降得好犀利啦，我可以同我哋一般咧淥腳水嗰個溫度差唔多啦。唔好意思，我講一啲即係大家唔想聽嘅核突嘢，但係我唯有用淥腳水嚟形容，大家先知道喺鏡頭入邊睇到個畫面係感覺到個溫度去到邊，係咪？淥腳水係咪好熱㗎？係㗎，但係你可以浸隻腳落去㗎嘛？係㗎，就係嗰種感覺啦。即係有時候我為咗要形容即係能夠帶動大家嘅想像咧，就唔好話介意。喂，有陣時講咗啲唔拉更嘅嘢，因為我只有講唔拉更嘅嘢，大家先至有嗰種影像。我都講過啦，我讀書好叻嘅。我點解讀書咁叻啊？唔係因為我特別聰明，係因為我利用咗影像記憶呢樣嘢，立體影像記憶呢樣嘢，我咪自然記得晒咯。好多人即係死背爛背，但係都背極都背唔熟，點解啊？因為佢根本唔識得利用呢個影像記憶，唔將自己嘅腦分區變成一個立體嘅影像，咁你自然裝嘅嘢就唔多噶啦。咁同埋其實我都掹車邊，我都叫做一個老師，做咗好多年，即係呢啲咁嘅基本教學，即係能夠引發學生想像嘅一啲技巧，我都識少少嘅。好嗱，得啦，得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將呢個等等佢要攞條匙羹啦。如果唔係裝唔晒。嗱，咁咧呢隻兜咧，因為我永遠都係攞嚟裝芝麻嘅，所以要保持乾淨，保持衞生之餘咧，仲要保持係乜嘢？通爽。OK， 就唔好俾佢有水氣。嗱，咁呢度咧可以，我唔記得咗呢部機可以喐嘅。OK， 好即係呢啲咁嘅步驟我都俾大家睇埋下，咁順便嘅啫。咁大家唔好介意，因為我即係好多時候我真係好着重啲細節，
都係嗰句説話啦，你嫌我煩，你覺得呢個咧你已經識晒啦，咁你咪即係你咪 skip 咗佢咯，好簡單嘅啫。但係你冇理由，即係你冇權去阻止其他嘅人想學呢樣嘢噶嘛，係咪？好嗱，呢個一個盒就裝滿啦，竟然我另一個盒送咗俾人喎，唉，算啦，唔好意思啊，等我一陣，我唯有用第二隻碗咧就裝起佢。好，哇，聞落去好香，好，搞掂啦！而家咧，我跟住落嚟咧，就做第二樣嘢啦。做乜嘢咧？就係烚呢個雲耳同埋蟲草花。咁啊，其實我應該咧就更加早咧就去做呢樣嘢嘅，但係點解而家咧變成係咁晏先做咧？而家已經4點幾啊！本來2點鐘就想做啊，因為買唔到冰，買到冰嘅話我就一早做啦。咁我點解又要買唔到冰嘅推遲咧？因為我要雪急凍啊，雪緊嗰啲水啊。嗱，嗰啲水嘅溫度咧，對於呢個涼拌木耳啊、涼拌呢個即係涼拌蟲草花呢樣嘢嚟講咧，就比較重要嘅。OK， 咁咧。就係利用嗰個溫差咧，突然間嘅降溫咧，係令到佢更加爽口嘅，得唔得？好嗱，一樣啦，咁咧一如以往落啲味落去先。嗱，呢個咧就基本上我用同呢個蔬菜咧做飛水嘅基本動作嚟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我係為咗要令到佢入味啦。OK。好嗱，咁咧跟住落嚟咧，嗱呢個落晒啦喎，基本上係咪我綠菜嗰個做法係啊？嗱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突然間咧，我就再同佢滾咗水之後咧，我再落即係滾咗之後咧落料咧，我再同大家去分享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啊，暫時收一收機先啦嘛。好啦，大家咁咧就水滾啦，咁咧水滾之後咧。就攞將所有嘅呢個雲耳啦，呢個係金針菇啦，就全部咧就掟晒落去。嗱，呢度咧我就唔打算 cut 噶啦。咁我做乜鬼咧？因為咧呢啲好快嘅咋，一翻滾咧就可以得噶啦就唔需要咧整好耐嘅。OK， 咁大家等等先，我要攞喺冰格嗰度攞翻盆水出嚟啊！嗱，咁咧就切咗兩個公頭喺急凍嘅水，唯有咁樣代替冰啦。OK， 表面就結晒冰噶啦，咁嗱，大家就睇住啦，咁就快水滾啦嗱，呢個雲耳咧，本身新鮮嘅雲耳咧，佢就唔夠爽嘅 ，OK。咁因為咧，佢唔係好靚嗰啲老鼠耳啊，咁所以咧，佢咧就冇咁爽嘅，佢就腍啲啲嘅。咁蟲草花咧都一樣啦，佢就唔夠嗰啲乾身嗰啲咁爽嘅。所以咧，記住就咁淥一淥就得噶啦。咁嗱，而家咧我就等佢滾啦，一滾就即刻要熄火噶啦。而家開始有少少滾啦。嗱，其實咧要整呢個涼拌真係好簡單㗎咋。咁大家如果係想食得健康咧，即係多啲蔬菜咧，夏天咁熱又唔想食飯咧，哇，空口食呢啲好正㗎。好，嗱，大滾啦喎，係咪啊？得啦，即刻熄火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咁，我為咗要俾大家見識啊，
咁所以咧呢個冰水即係擺咗喺個啱啱熄火個爐頭好熱嘅，嗱咁啊即刻擺上去撞嗰啲冰水。咁本來咧我就要加冰嘅，咁但係咧呢次冇冰就冇計啦。咁嗱，所以我成日都講啊，家廚就要係點啊？梗係要識得去變通啦，大佬啊，係咪？唔好一成不變。OK。咁啊，好嗱，等我一陣啊，等我將嗰啲倒咗佢先，將嗰啲滾水。咁我另外咧喺個星盤嗰度，我就浸緊嗰啲葱啊、芫茜啊嗰啲材料，有啲瓜啊嗰啲材料。咁等陣間我換一個鏡頭咧，我就整埋就俾埋大家睇我點樣切。啊！真係倒極都倒唔到。OK， 得啦。等陣啦，唯有出動呢個茅椒。咩茅椒啊？就係攞呢個鐵篩咯。好，嗱，咁咧就一直浸佢咯喎，攞呢個凍水。OK， 嗱，而家咧馬上咧變成呢個室溫狀態啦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我就熄機咯喎，大家睇到咯喎，我熄一熄，等大家睇到嗰個 texture。OK， 嗱而家咧喺個急凍，即係應該都有係大概3-4度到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將啲滾咗之後嘅木耳咧，同埋金針菇咧，呢個雲耳同金針菇咧就掟咗落啲嘢冰水嗰度。OK， 如果大家正常要做嘅係乜嘢咧？攞冰嚟撞佢，就會更加爽嘅。OK， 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要乜嘢咧？我梗係要換轉呢個鏡頭啦。咁而家唔講啦，我換下一個鏡頭咧就係切嘢啦。OK。好啦，大家咁咧，我就轉咗第二個鏡頭嘅角度啦。咁呢次咧，因為要整呢個生食啦，所以我熟食砧板又要出場啦。咁啊嗱，煎條毛巾先啦，星盤好跣嘅。OK， 咁我把刀咧，亦都攞個100度嘅即係熱水咧，就渌過嘅。咁啊，當係消毒啦嚇，家廚就係咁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有好多嘢做嘅喎。咁另外咧，我哋要撈涼拌，梗係要有個消過毒嘅不鏽鋼兜啦。OK。咁咧一樣啦，就攞100度嘅滾水咧，就要消毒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咧，我攞翻個裝垃圾嘅膠袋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處理呢個青瓜。嗱喺涼拌入邊咧，青瓜係一個嗱，大家睇到咧左手邊嗰度咧嗰個星盤嗰度咧，我已經浸咗成2個鐘頭噶啦。即係如果你係涼拌食嘅話咧，大家就需要係乜嘢啊？就需要咧浸嗰啲蔬菜要浸得耐啲。嗱咁啊，因為咧冇辦法啦咁啊個鏡頭啦，就個鏡頭啦，所以咧就啲嘢就擺到周圍都係啊！你等我一陣，我再搬一搬個鏡頭先。唔係搬一搬個鏡頭。要就翻個鏡頭嗱，而家我咁樣係啦，嗱咁樣打橫 ，OK， 咁啊嗱冇辦法啦，即係家廚就係咁樣噶啦 ，OK， 好啦，嗱，又遮住個鏡頭啊，咁抵死嘅，唉，屋企咧冇辦法啦，好。嗱，咁咧切青瓜點解我都要俾大家睇咧？因為其實咧切青瓜都有種形式嘅 ，OK。咁而家咧我每條青瓜咧大概係切寸半到。嗱，咁啊切咗啲青瓜啦，跟住然之後開半啦。
咁如果大家想食長啲嘅話咧，都可以切長啲嘅。嗱，我呢個切法咧就會同出邊咧餐廳嘅切法係有唔同嘅，因為餐廳嘅切法就切到好幼嘅，我咧就會切得粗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預咧呢屋企人咧一次過食唔晒，咁佢食唔晒嘅時候咧，我要擺落雪櫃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我就預佢咧可能要雪幾個鐘頭嘅，咁變咗咧就粗啲嘅青瓜咧就會比較好。嗱，咁啊大家睇到啦，係咪刮乾淨嗰啲囊啦？咁嗱，大家咧就唔好即係諗住話，哎呀，切青瓜，喂人哋切得好靚嘅喎，屋企其實就唔使切得好靚嘅，同埋咧冇想象中咁困難嘅，好簡單嘅啫。只要咧你平時做慣咗咧，就功多藝熟㗎。嗱，咁咧刮嘅時候咧，就大家咧就盡量咧就刮清楚嗰啲囊啊，因為點解咧？陣間咧我哋醃嘅時候嗰啲囊啊，如果你刮得唔清楚咧，嗰啲瓜出水好勁嘅。咁大佬你涼拌出咗水，大家都可以想像係乜嘢嘅一個情況啦。OK，咁所以咧喺呢個部分咧一定要刮乾啲囊啊，刮乾淨啊。嗱，咁啊大家可以放心，我而家咧因為要做生食啊，所以咧呢個浸緊菜嘅星盤咧，嗰個不鏽鋼兜啦，我係完全只係裝等陣間愛嚟做生食嘅材料嘅啫，就唔會係掂到嗰啲即係有機會嘅肉類嘅，即係啲生肉嘅。OK， 好嗱，而家我哋切咯喎，咁啊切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攞隻手指，兩隻手指夾住前邊，一隻手指夾住後邊，三隻手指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前面嗰隻手指咧就頂住嗰把刀。咁咧切咧可以切，唔使切得太幼嘅。點解咧？我先嚟都解釋咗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屋企人食噶嘛，佢唔會一次過食晒嘅。OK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係切粗少少，咁就預佢咧，即係佢唔食嘅時候擺落雪櫃咧，由得佢入味。嗱，熟咗手係咪好快啊？咁咧嗱，我再示範一次。前面兩隻手指夾住佢，後邊一隻手指頂住佢。咁呢隻手指順便咧就攞第二個關節頂住把刀，咁就永遠唔會切親手噶啦。嗱，同埋大家都見到我切得都幾快嘅。OK， 我再可以切快啲嘅。總言之就係一句説話啦嚇，咁樣嘅揸嗰個瓜嘅方式咧係有幾個好處嘅，就唔需要驚話佢會切親手。OK。咁啊嗱，放青瓜嘅多少咧，咁啊視乎大家嘅口味啦。OK， 你如果你放多啲青瓜，你咪當係即係涼拌青瓜咁食咯。OK， 睇下先，仲有冇？好，冇晒啦。嗱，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將佢放晒落去嗰隻消過毒嘅不鏽鋼兜嗰度。咁呢隻兜咧，我係專嚟攞嚟整糧食嘅，我好少用嘅。只有整糧食嘅時候我先用嘅，所以咧基本上就可以即係盡量啦。每一隻兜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功能。OK， 得唔得？好啦，嗱，切完青瓜之後咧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切葱咯喎，咪切呢個芫茜咯喎。嗱，涼拌嚟講咧，芫茜係一個好重要嘅，即係所謂嘅香菜啦，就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原料嚟嘅。咁當然你話喂，你個人唔中意食嘅，喂咁冇辦法喎。OK， 但係正常嚟講啊，即係應該要加落去嘅。你加咗同唔加咧，係爭好遠㗎，嗰種香味，嗰種食味。OK， 好嗱，咁咧呢個芫茜咧就只要切咧就大概係切大概1至2分到啦。咁咩為之1至2分咧？大家去茶餐廳睇下佢塊玻璃個厚度就係2分，切一半就係1分。OK， 即係你想係有嗰個咬口啊，有嗰個嚼頭啊，咁就唔好切得太細粒啊！呢啲芫茜啊，
好，等陣先，我呢個芫荽啱啱要夠呢個魚，等陣間我仲有整個涼拌皮蛋嘅。嗱，其實呢啲咧真係好簡單嘅啫，大家唔使擔心啊。大家睇到啦，我用把刀都係用前邊嗰段切啊 ，OK。記住啊，你想切得佢即係靚同埋切到佢斷咧，就一定係用前面噶啦。放晒落去啦。嗱，大家唔好介意咧，我個畫面咁亂啊，因為真係屋企冇辦法嘅。屋企咧一定係即係比較少地方。嗱，我刮翻乾淨佢啦。OK， 呢個係即係我嘅習慣嚟㗎，大家都知㗎啦。跟住然之後葱啦。嗱，因為我今日係新鮮買嘅葱咧，我就連個葱味都可以用埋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我咧揸咧係點揸咧？攞手指公同手指尾夾住嗰啲葱嘅，跟住然之後中間3隻手指定位，應該係話。嗱，手指公夾一邊，手指尾夾一邊，跟住然之後3隻手指定位。定位咧就係同把刀定位，咁同埋咧係用手指嘅第2節，盡量咧就係好似咁樣 ，OK， 好似學形拳咁樣。咁咧我保證你又可以切得快，即係切葱啊、切嘢嚟講啦嚇，又唔驚切親手 ，OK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職業唔係呢個我哋家廚嘅做法啦。咁職業有職業佢自己嘅做法啦。OK。咁但係反正就係一件事啦。最緊要係乜嘢啊？最緊要你完成咗件事啊嘛。你就唔好理我係咪專業啦。OK。好，切到葱尾，留翻少少唔要啦。屋企我哋就咁嘅，職業嗰啲就攞埋嘅。OK， 呢度大概係2兩到3兩葱到啦。好，嗱，哇！原來涼拌咁多料㗎，係啊！你想好食，呢啲料係唔少得㗎。不過呢個幾多錢啫？喂，嗰條瓜幾蚊雞啫嘛，葱3蚊雞都唔使，芫茜3蚊雞都唔使，夾埋即係幾多錢啊？當佢10蚊好冇？食一餐 ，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將嗰啲呢個雲耳同蟲草花咧，就撈翻起佢。好啦，嗱撈起晒之後咧，我哋要瀝乾水啊，揸乾佢開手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有水咧，突然間撈嘅時候咧，嗰啲瓜咧，因為有鹽啊，有各樣咧，又會出水嘅。咁變咗咧，你水上加水咁咪好水，係嘛 ？OK， 嗱，咁啊係咁上下啦。OK， 好，嗱咁呢個水就可以倒得啦。咁啊個底嗰啲有2條啊，唔好嘥啦，家廚啊唔好浪費啊，同埋最主要就係唔好塞咗個星盤啊，大佬，通星盤係一件好辛苦嘅事嚟嘅，係咪咁講？唉，如果做過家廚咧，就會知道噶啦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等等啊，抹翻乾淨把刀，擺好佢先，跟住就嚟做乜嘢咧？梗係做我哋要做嘅事啦。OK， 等等，我抹一抹佢先。嗱，咁啊檢查下嗰啲葱啊嗰啲咧有冇水啦，有水咧就盡量倒翻晒佢出嚟咧，因為我哋切完之後，切嗰陣時未必會有水嘅，但係個切口咧切開咗咧，嗰啲植物會自己會流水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好啦，嗱得啦，搞掂啦嘛，而家開始，最重要嘅一刻嚟啦，倒晒佢落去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做咩咧？做調味啦，半羹鹽，
半羹啊，半羹雞粉，跟住然之後嗱，麻辣醬市面有好多種牌子嘅，但我用過咁多隻，呢隻係最正宗嘅。嗱，呢個就冇辦法唔正宗，因為佢係四川生產嘅。OK， 叫咩牌子啊？嗱，俾大家睇啦，我又唔講啦。OK， 咁嗱，佢呢隻牌子咧就有兩種款嘅，一種咧就叫做餃子紅油，另外一種咧就叫做紅油拌菜料。咁啊，紅油拌菜料咧就個麻味咧就重啲嘅。OK， 咁啊落幾多咧？1、2、3。嗱，大家咧唔好以為咧好多啊嚇，本身咧我中意用呢個嘅另外一個理由咧，就係因為佢唔辣。OK， 好啦，3羹咯喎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要落咩咧？哈哈，嗱，如果大家食得辣嘅就落呢隻，食唔到辣嘅就咁搞掂。OK， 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落1羹啦。好香啊！呢個蝦米辣椒醬真係，正。好，跟住然之後咧，開始嗱落嘅係麻油，麻油咧落多少少啊，因為咧你唔夠麻油咧，佢係撈唔起嘅。OK， 嗱，依家佢滴得好少㗎咋，所以咧唔好以為咧我滴咁耐咧就好多麻油，其實唔係多㗎嚇。跟住麻油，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生抽落幾多咧？落2羹到啦，兩湯匙到啦。OK， 嗱，唔好落多啊，如果唔係鹹㗎，因為我先頭都落咗鹽㗎啦。OK， 好啦，跟住然之後落完生抽啦喎，落咩咧？我哋撈涼拌就一定要攞呢隻嘅，呢隻陳醋大家都知㗎啦，去百佳惠康一定有得賣。OK， 咁啊，至於你自己個人有個人嘅喜好啊，咁就另一件事啦。咁陳醋落幾多咧？3羹。好，搞掂。咁而家落晒所有嘢咯喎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撈啦。嗱，呢個階段咧唔使落芝麻㗎嚇。好香啦！撈下撈下都好香啊，好有食慾嘅。嗱，撈嘅時候咧，咁樣扭佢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對唔對到焦啊？大家扭佢嗱，唔好介意啊！呢個都算係乾淨嘅垃圾袋嚟嘅，因為都係嗰啲切完嘅葱頭葱尾啊。咁啊，屋家廚就係咁噶啦。OK， 我哋就唔似得話人哋特登開個 studio 出嚟，即係去煮嘢。我覺得嗰啲地方啊，得個睇字嘅啫，煮嘢唔舒服。即係作為我煮嘢嘅角度嚟講啊，好啦，得唔得啊？係咁。嗱，呢個涼拌呢個雲耳蟲草花就係咁簡單㗎啦。OK， 跟住呢個時候就落呢個芝麻啦。落重手啲都唔怕。OK， 所以點解我炒咗咁多芝麻好快用晒㗎？除非我唔整涼拌㗎咋。嗱，點解最後尾先落芝麻咧？因為咧，咁樣先可以保持芝麻嘅口感。你一早落咧，佢吸晒嗰啲汁啊，咁嗰啲芝麻咪冇晒味咯。唔係冇晒味，冇晒嗰種口感咯。大家如果食過啱啱炒完嘅芝麻，你就知道係咩口感啦。嗱，搞掂啦，一個精美嘅野味嘅夏天涼拌嚇，咁就完成啦。OK。好嗱，跟住然之後，我哋今日咧有個口痕友就話：哇，你有冇咁誇張啊？炒碟蛋都要12隻蛋
蛋，唔夠精緻喎。喂，大佬，我首先要強調一樣嘢，如果屋企人唔食嘢，如果我唔開火煮飯，我係唔會整俾大家睇嘅。呢個係我嘅基本嘅底線嚟嘅。咁喂，大佬，你同屋企人講唔夠食嘅時候講，喂，唔夠精緻喎，咁覺得合唔合理啊？係咪啊？嗱，大家睇到嘅撈完之後，嗱呢啲係咩汁嚟嘅咧？就係嗰啲豉油加呢個係即係嗰啲豉油加醋啊。嗱，咁我哋可以倒埋落去嘅 ，OK， 倒埋落去嘅。好，咁嗱呢一個消暑涼品啊，呢個涼拌雲耳蟲草花咁就完成啦。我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，唔好睇到嗰個垃圾袋，咁就正啦。我拎開個垃圾袋先啦，因為要影相啊。因為我哋實在太細地方啦。OK， 好，等多一陣啊。好啦 ，O 唔 OK？嗱，咁啊有幾樣嘢要注意嘅，做翻個總結先啦。嗱，哇，審呢啲正啊，好多人中意食啊。嗱，咁咧呢個即係涼拌呢個係雲耳蟲草花。咁就第一件事要注意嘅咧，就係因為本身咧，我哋而家呢一次啊，我係用緊嘅係新鮮嘅雲耳同埋新鮮嘅蟲草花。咁佢咧嗰個口感咧就冇乾咗嘅。呢個雲耳即係最靚嗰種啊，老鼠耳啦，係咪？同埋乾咗嘅蟲草花浸翻出嚟咧，咁爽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啊，大家要注意咧，就係我哋第一件事飛水嘅時候咧，就唔好飛得太耐。嗱，所有嘅植物類、蔬菜類都係噶啦。其實基本上你一掟落去咧，佢未大滾就已經可以熟噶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尤其是呢啲雲耳啊、蟲草花咁幼咁薄咧，更加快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千祈唔好諗住，滾多佢一陣啦，唔會食屙肚啦。點不知就整唔好啦，呢道餸得唔得？呢個第一件事。咁咧第二件事咧就係呢個係重中之重，就做涼拌，我哋經常要做嘅。你唔夠凍咧就唔好食噶嘛。咁同埋咧，本身呢個你想令到嗰啲雲耳同埋呢個蟲草花更加爽咧，就係叫加冰落去撞，即係一飛完水落去就直接加冰落去 ，OK， 即係撈起佢先啦，跟住然之後放落去冰嗰度啦。咁但係因為今日咧我就買唔到冰，我就唯有變通咧，就係攞成兜嗰啲即係煲好咗嘅水啦，咁啊擺落去急凍就雪咗佢2個鐘，咁啊都尚算可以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嗱好啦，而家撈咗好咗之後，咁佢係室溫噶嘛，咁唔好咁快食字喎，雪佢大概半個鐘頭到，咁拎翻出嚟食就 very good 啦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多樣嘢嘅啫，簡唔簡單啊？簡單啊 ，OK， 大家睇我撈係咪好簡單啊？我話俾你聽啊，呢個好好味嘅，我而家越講就越流緊口水。我做幾個涼拌啊，呢個唔係我第一個做啊，上年都做咗好多啊，今年開年嘅時候整咗個粉皮啦，又整咗個豬耳同埋豬肚絲嘅即係嘅涼拌啦咁樣。咁呢個咧就純蔬菜中意減肥驚住食肉嘅有口福啦。OK 大家可以試下嚟做㗎，好好食。哇！我而家講到我流口水，唔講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又整個涼拌皮蛋又另一種方法嚟嘅。拜拜。